師傅，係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點睇而家個流感咧？嗯，流感咧，中醫咧叫做時行感冒啊，即係同裏邊咧呢個天氣啊，嗰個季節啊，有一定嘅關係嘅啊。西醫所謂流感，亦即係講話佢有流行性嘅、有傳染性嘅。中醫認為時行感冒咧，亦都認為佢有傳染性嘅啊。所以咧就嗰個中醫咧，因為有好悠久嘅歷史，博大精深，好早裏邊咧就已經意識到裏邊流感呢個疾病，同埋裏邊咧佢嘅治療預防方法㗎啦。咁如果好似傳染唔傳染，其實係咪都好同個人體質有關咧？有一定嘅關係。中醫有所謂咧，正氣存內，邪不可干啊！邪之所就，其去別稀啊！咁咧嗰個人裏邊身體強，一般咧就天氣嘅變化或者有喘源，佢都能夠抵受得到，唔會得到呢個病。但如果你個抵抗力差，天氣一變化，你本身咧就好容易受涼啊，唔舒服啊咁樣啦。咁就再加上咧有呢種病源咧，佢就好容易受感染啦。所以呢個咧同個人嗰個即係嗰個體質好有關係。係同個人體質好大嘅關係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我想問下咧，如果有流感咧，可唔可以嚟睇中醫啊？可以㗎，好多人就以為咧流感一定要睇西醫，實在裏邊咧，你好早以前咧，我哋中國裏邊咧有預防流感嘅好多方法。最早嘅一本中醫嘅典籍裏邊咧，就叫做裏邊嗰個傷寒論。咁佢就將好多裏邊咧傳染性嘅疾病，包括感冒，記載有所記載同埋有所治療嘅辦法，係。所以其實中醫對於流行感冒都係可以有預防，又可以治療，係咪啊？係嘅，中醫裏邊咧有好多可以防治嗰個感冒嘅辦法。好似裏邊咧，佢未曾有病嘅時候裏邊咧，就要增強個體質，要注意裏邊咧嗰個保持身體裏邊咧對冷暖裏邊嘅適應，同埋咧仲有嗰個飲食啊、作息啊各個方面嘅配合。咁有咗呢個感冒啦，亦都有好有效嘅藥物治療。所以係唔同嘅體質，佢哋感冒嘅時間上變得唔一樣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有唔同啊。其實中醫咧喺《傷寒論》嗰度有所謂裏邊咧六經傳變啊咁樣啊，後期亦都有好多扶正驅邪啊，個好多唔同嘅辦法。咁如果好似有冇啲咩湯水咧係可以幫助到嗰啲而家秋季啦嘛？有冇啲咩湯水可以預防下嗰啲人咧？即係好似秋季容易咧乾燥啊、感冒嘅，咁有冇啲咩湯水可以講俾大家預防下咧？有嘅，所謂咧秋天係咪燥氣流行啊？因為中醫咧係治病咧就因時因地因人制宜嘅。咁其中秋天裏邊咧，西醫咧好多時都講嘅係屬於夏令嘅感冒。咁實在裏邊咧就已經隨着個季節唔同裏邊咧，就中醫認為咧同秋氣有一定嘅關係。咁好多清潤嘅湯水啊，好似沙參玉竹啊、蓮子百合啊，我哋有名裏邊嘅桑杏湯啊，嗰啲咧都可以咧能夠預防同埋治療呢個感冒嘅
如果我呢段時間食下咩雪耳木瓜、杏仁糖水啊嗰啲，有冇幫助啊？有幫助㗎，係啦，即係裏邊咧能夠使到個人體適應裏邊一個季節嘅變化，同埋咧嗰個病邪嘅入侵啊。但係我之前咧都經常聽你講咧話啊，秋天啦，唔好食咁多辣嘢啊、炸嘢啊，係咪因為就係天氣乾燥咧？係有一定嘅關係。中醫裏邊咧就認為咁樣嘅，即係話咧非其時有其氣啊，即係唔係嗰個時候就有嗰種各種氣候啊，同埋嗰種情形咧，個人就容易病噶啦。咁而秋天裏邊咧就係嗰個好乾燥，同埋裏邊咧就個人裏邊咧一般容易缺水啊咁樣嘅，所以你再食埋啲辛辣嘅嘢啊，煎炸嘅嘢啊，個人抵抗力咧降低，就容易有病啦。小朋友咧，如果好多時，因為你知道啦，好多父母都好緊張啊嘛，一有流感啊或者係感冒啦，佢哋好多時都會睇咗西醫嘅。但係我見到咧，好多朋友仔個媽媽咧都會問，點解我啲小朋友咧係好似好咗，但係啲咳啊或者係啲鼻涕啊，好多嘢咧仲係好唔舒服。咁中醫有冇辦法可以幫到佢哋改善啊？有嘅，中醫裏邊咧就即係話嗰啲感冒仲未清，或者可以講下啲感冒後遺症啊。咁多數都係咳啊、鼻水啊，個人裏邊仲係精神振啊、胃口差啊嗰啲咁樣。中醫咧就按照辨證施治，即係裏邊嗰個細路哥係寒啊、係熱啊，嗰個唔同嘅情況咧，就採用相應嘅中藥去治療。好似秋天咧，多數都係燥啦，我哋好多時咧就會用一啲裏邊咧清燥啊、潤肺啊、對症嘅，好似有咳就止咳啊，個胃口唔開就幫佢嗰個健胃啊，嗰個人裏邊咧就有鼻水啊，或者大便唔通暢啊，嗰啲都係感冒唔清啊，同埋啲燥症嚟嘅，就針對性咁樣治療咯。其實所以好多做父母嗰啲應該多啲留意下小朋友啲大便係咪啊？係啊，好重視大便嘅。喺中醫裏邊咧，個十問裏邊咧，其中裏邊咧就問大便嘅啊。咁即係個大便正唔正常咧，反映佢個人個腸胃、脾胃嘅功能咧正唔正常咯。所以人哋講咧，如果你想個身體好，第一樣嘢要睇下排毒好唔好，係咪咁啊？係啊，排毒好緊要嘅嚇。每人咧一般一日裏邊咧有1到2次大便都唔多嘅，2日或以上嘅時間都冇大便咧，就唔係咁好啦，容易咩嘢啦？容易出問題啦。我之前都有聽你講過，小朋友咧發燒啊嗰啲咧，好多時咧都同佢哋積食有關，係咪？係食得太多，係因為知道啦，好多父母咧成日驚嗰啲小朋友咧唔夠飽，係咁執佢食，咁啊食得多咗，佢消化唔好，好多時都會引起發燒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因為佢腸胃唔好裏邊咧，中醫嘅所謂裏邊咧個食積化陽啊，即係佢嗰個滯咗啊，腸胃唔好啊，佢容易生熱啦，再加上唔小心冷一冷啊，佢就容易感冒噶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咧做父母嗰啲咧，如果我哋想睇下啲小朋友點樣去注意咧，就話第一樣嘢啦，係咪留意下佢？咦，近嚟有冇胃口啊？跟住再睇下佢呢排咧有冇日日去大便啊？其實就已經可以留意到小朋友防於等到咧真係積咗幾日啦，先至嚟發燒啦，先至去睇咯。係啊，平時都係好注意細路哥裏邊嘅胃口啊，大小二便嘅。咁樣就可以防於未病啦，係咪？係，注腸胃、注飲食裏邊咧，對於個人容易發病啊，或者發咗病之後裏邊容唔容易好啊，有好大嘅關係。